佢開始佢再自己救陣，跟住拖翻高啲。跟住呢個係打電嘅意思咧，就係佢係最精彩嘅時候。你覺得呢個片段係最精彩嘅打電。跟住就完咗就其實咁多下。跟住你有剪片嘅時候，你就知道原來係呢個位置，好容易揾到。推咗。仲有。因為呢個美分咧都可以自己撳，到時候你都可以自己撳。美分佢入波就喺呢度撳。係啊，你可以加減。你一撳就如果佢有啲時候追唔到，唔係。咁佢冇分，我用咗幾耐自己會停有冇嘅？唔係，係你自己撳嘅。自己撳嘅。除非你設定係30分鐘，一定要停佢先可以停。好。所以大部分你就休息嘅時候，中場休息嘅時候就撳。咁就得噶咯喎。係啊，咁樣就得啦，其實唔難嘅。小心啲啊，係啊。你一陣講話佢點解佢第一腳唔射同埋第二腳都唔射啊？我睇到佢咧第一腳唔射咧就有數啦，第二腳唔射咧，因為佢冇推個波喺右邊。喂，翻嚟啊！呢個波翻啦！個波右邊啊嘛，擺喺右邊你咪順勢右到波。你一推個波，個波唔喺你右腳，你咪射唔到。即係呢啲連貫性嘅動作嚟噶嘛？呢啲你一推右擺右就射咗我。係啦，佢冇呢個準備，佢一味直推，一味直推。係啦。你一埋去攞個波就將個波攞去右腳就已經射得啦。你就睇就直推冇攞右腳就射，跟住你個波推大到位啊！佢就即係冇咗呢個連貫性嗰個思維，所以你留意下佢好少擺右腳，一推擺右腳冇呢下，所以佢真係要埋啊！埋啊！要埋啊！好波！你見到佢咧，個位一定係俾嗰個人㗎嘛，都冇話冇上嗰邊成啊！即係佢冇移過去嘅，一俾咗佢先。即係我哋以前咁咪慢咯，好彩嘅起腳射得。幫佢啊！幫佢啊！你而一步爭好遠。幫佢，位啊！有啊，未出啦，未出啦，仲有黃線啊，黃線下邊啊。有埋未出界啊！有埋啊！喂啊！冇扭啊！唔係喎，係都靠嚟好耐之前。走出啦！轉！好辛苦啊，咁樣嘅。喂啊！你嗰邊好啊？好啊 ！Action！阿文仔嗰位咁靚。阿文仔，文仔。有鬼啊！大邊啊邊？你主要係睇到。以前阿姨。好波！好波就即係好多優勢。係啦，再射入波！喂，埋嚟啊嘛仔！幫翻佢睇下先，幫翻佢睇下先。所以佢節奏要快。喂啊！再翻轉。阿文，嚟波落去，入啊！入去。好彩，好彩啊！紙啊！要幫一個，好波成，係嘛？呢個。
會喎，馬差唔熟。直線。靚波，攞手，我哋，好，食。出啦！好啊，好正傑仔。好啊，好先，唔使急。高佬明，幫佢一高佬明。線啊嘛，轉邊啊嘛，死㗎啦，好似冇人夠做。靚波！俾㗎，你俾啲波，俾啲波。只有仔都未到位。啊，到嘅。快到！我就早少少俾啊！唔使咁急啊，唔使鬥快啊嘛，鬥快啊嘛。康嚟咗啦，你康仔嚟咗。喂！停計啊！停計啊！呢個老哥呢個。我幫食。我幫食。OK 啊！得咗喺個頭啊，食喺個頭啊！落晒去！即係佢，我去到佢幫我搞啊！自己搞，自己開波士多，佢會有啲係咯，去到出嚟咁波士多。點解呢邊而家有個波喺出邊你見到喎？呢個鏡頭波士多啊，波士多。頭先諗住嚟揾你先嘅，我唔知手呢個1號場喺邊。啲嘢實。我可能諗住幫手拎嘢啊嘛，我睇晒佢。喂啊！有鬼啊！要嗎？邊啲聲係？我有差唔多。買啊！好波，仲有。
仔波嘛，轉。我未睇啊。好轉，休息，聽人走。走3位啊嘛，聽人幾人走3位啊？走，俾你㗎。走3位啊嘛，你企喺人後邊。如果你咁樣，係咪先？喺後着鬼啊！再翻。有鬼啊！互相提搶。跌咗啦！俾翻地，拍3波。我識佢哋。你大哥死喎。冇鬧啊！我知道邊個，我唔肯定係咪你講嗰兩個，但係個細佬走咪！後邊幫。有冇樣睇啊？我有個都係佢大哥。你應該延去中圈。你延去中圈啊！再就俾到你咯。頭先都係你個中圈第一陣㗎嘛，延去中圈，延個身位俾你咯。人哋跟住一個。佢認得我呢個黃色嘅佢認得。即係佢冇好尖鋭性嗰啲侵略性嘅喎。嚟啊！你呢邊轉。我幫翻。係啊，見啊。抱住隻睇佢射，再射。幫佢啊！太遠啦！到樓！翻嚟啦！太遠啦都。你大位唔打啊！呢個位就啱你射，再推埋呢一層，再推嗰兩步射咯，咁嚟埋喎。係啦，個位上波。OK 啊！對我嚟講係要踢波，對佢嚟講，隊友再有能力。遠處嚟講，你開，因為佢快好人啊嘛，你遠微推嗰兩步，起碼出多10隻8隻咪射咯，射得過㗎呢個波真係，完全冇即係。你聽話邊個？好啦啊！等開啲啊嘢，少得嘛，睇住啊！你要俾多幾個鐘頭俾啊！鬼嚟㗎啦！醫車好波！翻嚟，高佬出嚟迎波。俾落去，加值好，入波，要入去啊！入去啊！冇
過嚟，快！啱啱第一次食嚟咗，而家嗰個四個自己接。OK 啊，喂，好好。喂，唔到要追翻個波啊！好簡單㗎咋，我都可以㗎，扭甩咗唔追。嚇鬼啊！我睇住部嘢啊！2000幾呢人再拋。佢一打到入嚟咧，就冇得周圍，你冇得周圍走啊！天路哇！知啊，嗌下。我哋有一堆水，食單點。好，我哋買嚟，你都多啲太慢啦！點解要？唔識得包呢啲位仔，你就走一企喺度，邊個就走出嚟？係啊，佢等翻佢。我大力啊！我球大力，我驚你攞。大力就咁人哋咧就大力啲啊嘛！你都落咗出嚟打外會咧，我真係諗多咗。跟住我要走翻，我要打翻你。我哋做後衞唔使幫長計嘅，我哋幾難開緊字。陣時都打咗嘅。我都係同阿文俾得好靚喎，波。你好啊！你叫睇你快，第三時間佢走，點解要停？你波一攞完個波，人哋都未埋到你，一鳩喺自己嘅車度就唔使驚啊嘛！屌佢埋到你都想多得佢一嘢，踢 band 呢世嘢。我從來都唔會一腳即係踢出去嘅。你個波咁撚快嚟，你點會踢得到咧？除非你一腳清，一係就一腳清。你一立定就唔使點踢，一立定我定慢慢交翻俾自己入。你問阿主，我已經入咗手埋，你都係反正佢慣夠咗，跟住三個走嚟企正嗰個位，啱啱喺阿成就精啦，就係望住嗰個位，根本都唔使喐㗎。住嗰位，我啱啱你唔走咁多，但係如果企啱位就唔會到啦。你個位啊嘛，佢喺前面嗰個位，我定中死佢，根本就唔走個波啊！係啊，佢使你踢教唔出個波教力啊，啱啱山就我話就係阿僆仔，如果佢唔會兜頭走咗去，走咗去後線，咁我係俾阿僆仔包咗啦。你唔揸轉頭佢射唔到啊！佢唔係啊，佢蝕咗佢個碗啦，佢一定蝕錢啊嘛！唔係啊，我話佢個僆仔喺你前面就已經咩唔到你隻腳啦，你企錯位，俾人賴咗，走咗後，根本就埋你包翻超。